跟住落嚟咧，會分享下我哋學校嘅校本資訊素養框架啦。咁首先分享下啲背景資料先啦，就係我哋咧其實喺學校嘅 IT 科裏邊咧，我哋每個學期都會有一個單元咧係教關於資訊素養嘅課題嘅，而其中咧每一個單元咧，亦都會因應資訊素養嘅嗰個框架啦，咁同埋咧，我哋自己學校嘅一啲同其他學科嘅合作咧而釐定嘅。咁主要我將教育局嘅9大範疇分咗4大類，而呢4大類裏邊咧就包括健康數碼生活啦、保護個人私隱啦、網絡好公民同埋分享資訊4個範疇。而4個範疇裏邊咧，分別包括咧喺健康數碼生活裏邊咧，我哋會希望小朋友認識到資訊科技產品啦，即係範疇9嘅第一個學習階段要做啦。咁然之後有沉迷上網嘅課題啦，要希望學生認識社交媒體啦，認識新興先進資訊科技嘅應用等等。咁而喺保護個人私隱方面咧，我哋希望學生咧學識得安全使用啦。呢個資訊科技產品啦，同埋密碼嘅設定啦，網上嘅付費，因為咧我哋咧曾經有一個經驗咧，就係學生咧透過一啲嘅網上嘅付費平台啦，同爸爸玩同一隻 game 啊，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會可以做到網上付費，而且咧都用咗幾多嘅錢，咁所以我哋希望喺呢度網上付費嗰度咧就做多少功夫，等小朋友認識到咧網絡付費係一件咩事，咁同埋應該點樣用。咁再者咧，我哋都會有網絡安全啦，咁同埋認識網上情緣及裸聊嘅。雖然咧呢一個咧喺呢一個教育局嘅香港學生資訊素養學習架構2024裏邊咧係未有提及呢一樣嘢，但係之前咧喺聽一啲警務處嘅分享裏邊咧都知道，其實呢一個罪案啦，基本上係有一個年輕化嘅趨勢，而嗰個年輕化咧，甚至乎有啲咧係小學階段嘅。咁所以我哋希望咧及早啦，令到小朋友認識到乜嘢係網上情緣，同埋提醒佢哋唔好去做裸聊呢一件事，保護自己嘅個人私隱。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亦都喺呢度咧會提及啦。再者喺網絡好公民嘅範疇裏邊，我哋希望佢學識乜嘢叫做起底啦，發布謠言同貶義標籤嘅不良影響，網絡欺凌同埋遇到網絡欺凌時應該點樣應對。再者，分享資訊嘅能力裏邊呢，我哋希望學生認識到需要同埋需求係乜嘢，點樣搜尋資訊啦，點樣定義資訊，知識產權，分享資訊嘅方法同埋後果。仲有希望佢哋學識表達資訊嘅能力，咁啊包括重整同埋彙報嘅技巧啦。最後咧，仲有媒體嘅素養嘅部分。咁喺第一個學習階段裏邊咧，其實我哋1年級到3年級咧，咁我哋就會教授以下嘅課題啦。咁因為我哋學校咧就分成3個學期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第一個學期咧，我哋喺1年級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教健康嘅數碼生活。因為因應到咧，其實我哋好有即係我哋之前咧有可能咧係會進入網課嘅階段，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將個課題咧擺咗喺呢一個位啦，希望認識得到乜嘢叫做健康嘅數碼生活啦，包括一啲嘅坐姿啦，包括一啲應該使用嘅時間幾長幾短啦，呢度咧都係我哋咧希望學生可以做到嘅。咁其次咧就係第2學期咧，我哋1年級咧就會教沉迷上網啦，等佢知道乜嘢係沉迷上網啊，唔好花過長嘅時間喺個網絡世界，因為我哋都見到小朋友其實好多家長啊，亦都俾佢哋咧有自己嘅裝置，咁但係呢一個咧有冇一個節制嘅咧？咁呢個咧我哋覺得喺低小裏邊1年級裏邊其實都應該去提醒佢哋咧係會有呢件事情有可能會發生咯。咁去到第3學期，我哋希望佢哋認識資訊科技產品。咁包括咗咧唔同嘅一啲嘅裝置啦，譬如我哋會教佢應用一啲嘅平板電腦啦，因為咧其實我哋喺低年級咧，我哋都會借機俾佢咧做一啲嘅電子學習活動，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呢一個位咧等佢哋認識資訊科技產品啦，咁同埋有機會咧係佢哋依家咧呢個年紀咧，原來佢哋係反而係唔識用電腦嘅，因為佢哋屋企咧可能有 iPad 有電話，但係咧真正有一部台頭電腦咧嘅機會係好細，或者佢哋唔識用 keyboard， 咁所以呢個咧我哋都等佢認識下，原來電腦係有呢啲喺入邊，唔係打開部電腦打開部 iPad 啲嘢就有齊嘅。咁去到2年級啦，咁我哋第1學期咧，我哋就想佢識得分需要同埋需求啦。乜嘢係佢嘅需要啦？乜嘢係佢想要啦？咁呢個我哋都係希望咧，小朋友喺第2年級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學懂啦。
咁去到第二學期，我哋會教佢點樣安全使用一啲嘅電子設備啦，點樣去做密碼設定。咁密碼設定呢個位呢，其實都好緊要嘅，因為呢，我哋發現呢，即係小朋友呢，其實就冇一個設定密碼嘅好習慣，咁亦都唔識得定時咁更改，甚至乎呢，有啲家長會覺得啊，點解你年年都幫佢哋改密碼㗎？係咪咁樣令到我哋呢嘅學習生活呢好唔方便？咁呢度呢，我哋都會除咗做學生教育裏邊呢，都會做翻家長嘅教育，話俾佢聽呢，其實點解我哋每年都會更換密碼？我哋希望呢，透過一個我哋改一個隨機嘅數字啦，有大細階啦，希望佢哋知道其實我哋係希望做到一個密碼嘅教育，令到佢哋知道呢係要定期更換嘅，唔好長期乜嘢都使用同一組密碼。咁去到第三學期啦，我哋會分享資訊嘅方法同埋後果去教學生嘅。咁因為咧喺低年級裏邊咧，其實都已經有可能會出現呢一啲嘢㗎啦。譬如咧喺班房裏邊咧，可能會發生一啲嘅事，而嗰啲嘅事咧，可能係只係佢哋睇到事件嘅部分，而唔係全面。而當佢將呢一件事分享出去，其實會可能引致唔同嘅後果。咁譬如一啲班房裏邊嘅事啦，可能會引起老師嘅一啲嘅關注，而老師嘅關注、老師嘅處理手法，可能會受到佢一啲嘅片面嘅言辭去受到影響。咁透過呢一個角度去切入，而分享翻其實網絡世界都係個喎。有時我哋睇到啲事物呢，我哋可能只係睇到片面，唔係睇到全部嘅情況。咁呢個呢，就希望佢哋知道啦。去到3年級嘅第一學期呢，我哋就會教佢網上付費。咁網上付費呢，其實呢就係一個都幾重要嘅課題啦，因為包括小朋友對於金錢嘅觀念係比較薄弱啦。我哋希望呢透過呢一個課題呢，令到佢知道其實呢我哋賺錢呢其實係辛苦嘅，唔係呢天跌落嚟呢就會有好多錢嘅。咁所以呢，我哋希望佢呢珍惜呢一個資源啦。再者呢，等佢知道呢，其實網上付費同實體付費呢，其實都係一樣嘅原則，即係我哋呢係有需要我哋先去付費嘅。咁如果我哋冇需要，而嗰樣嘢可能又唔係必要，咁我哋呢就未必會購買啦。去到第二學期，我哋會學基本嘅知識產權啦。其實最簡單嘅概念就係希望佢唔好將人哋嘅作品直接搬嚟俾自己用。一啲音樂嘅作品，我哋唔好就咁下載咗佢就走去聽，或者係再攞去分享，而我哋要尊重知識產權嘅。去到第三學期，咁我哋呢會教佢哋點樣搜尋資訊同埋定義資訊，因為呢，我哋呢就會同4年級嘅 BYOD 嘅課程去做銜接啊，咁所以咧喺搜尋資訊喺佢哋4年級開始啦，可能會喺唔同嘅課堂裏邊會做一啲嘅專題研習、揾資料啊等等，咁我哋都會教佢點樣去做一啲嘅搜尋技巧，譬如係一個加號、減號、星號或者 file type 等等，咁呢啲我哋都會教小朋友啦。咁亦都會做一個簡單嘅定義啦，即係乜嘢資訊係來源係正確，咁希望佢哋知識啦。咁去到第二個學習階段呢，咁我哋都因應啦我哋學校嘅情況啦，咁我哋會有唔同嘅課題，譬如4年級第一學期，咁因應啱啱我嘅所講啦，我哋4年級開始呢，我哋就會有一個 BYOD 嘅一個學習嘅計劃，咁所以呢，我哋喺第一學期呢，我哋會有表達資訊嘅能力，我哋會教佢哋重整一啲嘅資料啦，唔好將佢成版紙咁樣全部 copy and paste 放晒落去，咁我哋教佢一啲嘅簡單嘅整理技巧啦。再者呢，我哋希望佢學識得彙報，譬如我哋會教佢用一啲嘅簡報啦，然後去做整理好啲資料呢，然後去做彙報。咁點樣彙報先係大方得體啊？然後我哋嘅語速要係點樣啊？然後我哋呢嘅內容呢應該點樣鋪排？呢啲我哋都會喺呢個裏邊呢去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咁而去到第二學期啦，我哋希望小朋友開始認識乜嘢係社交媒體，因為咧社交媒體咧其實係咧依家咧係好容易接觸得到嘅。譬如我哋小朋友有部電話啦，其實佢已經接觸到社交媒體啦。咁但係社交媒體係乜嘢呢？背後有啲乜嘢含義呢？點樣可以令到你善用社交媒體而又唔會沉迷呢？呢個就係我哋想做到嘅課題。去到第三學期，我哋會教媒體素養。喺媒體素養入邊呢，其實我哋好希望小朋友呢去辨別到
乜嘢係一啲可靠嘅資訊嘅來源啦。咁同埋我哋咧，亦都要等佢哋知道咧，其實媒體咧有好多唔同嘅功能，而且咧我哋都知道咧媒體有唔同嘅立場，而佢哋咧有時咧報導嘅事實咧，可能係未必係個事實嘅全部嚟嘅，係有啲嘅節錄同埋選擇。咁呢個咧，我哋等小朋友知道，等佢哋有啲基本嘅媒體素養啦。咁如果亦都有啲坊間嘅活動，我哋都會參與㗎。可能咧，我哋會去參與到咧一啲嘅可能報社嘅參觀啦，了解一下我哋報紙點樣排版啊各樣，等小朋友認識報章呢個行業，因為咧喺常識嘅課題裏邊咧都會有提及嘅。去到5年級啦，我哋咧就會開始教，亦真係認識乜嘢係沉迷上網啦。咁同埋咧，等佢哋知道啊，其實沉迷上網咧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問題嚟嘅。如果你遇到相關嘅問題，應該點樣處理呢？揾學校社工、揾坊間嘅機構、揾屋企人嘅協助，呢啲咧我哋都會喺裏邊咧，全部都會一併提及。希望小朋友喺呢度咧唔好有沉迷上網嘅一個行為同埋表現啦。咁再者咧，我哋咧希望咧小朋友咧認識到喺第二學期裏面咧認識到乜嘢叫網上情緣同埋裸聊啦，等佢知道咧呢一個行為係一定要留意啦，唔好咧做一啲咧唔應該做嘅行為，同埋有時咧有啲網上情緣咧有機會會令到佢哋咧係身處一個險境，而佢哋咧可能唔知道，或者將自己一啲嘅行蹤泄漏咗。咁所以我哋好希望透過呢一個課題啦，令到小朋友咧可以提升到呢個注意啦，等佢哋咧減少喺網上邊咧有一個網上嘅情緣啦，咁就會令到佢哋咧有呢個基本嘅認識，因為咧佢哋應該咧慢慢咧都會踏入青春期，尤其是女仔，咁所以又特別容易咧有機會發生呢一個情況啦。咁去到第3學期5年級咧，我哋會教佢保護個人私隱同埋網絡安全嘅。咁呢度咧就會希望佢哋啦，有時咧佢哋會玩一啲個網絡嘅遊戲嘅。咁所以咧，我哋希望佢咧即係唔係必要嘅空間啦，唔係必要嘅欄位啦，我哋唔需要填寫啦。咁亦都要注意啦，係咪有必要地將自己嘅個人私隱話俾人聽啦？甚至乎我哋呢度咧亦都會重複提示一個密碼嘅設定。唔好牽涉一啲嘅個人私隱喺入邊，因為否則咧佢哋咧就會如果個帳戶泄漏咗咧，就連埋自己嘅個人私隱咧都俾埋晒人哋啦。咁去到6年級啦，因為6年級咧開始咧注意自己嘅形象啊，咁所以咧我哋喺第1學期裏邊咧，我哋就會教小朋友要認識起底係乜嘢。知道咧，原來發布謠言同埋貶義標籤咧，係會對其他人咧係會產生不良嘅影響嘅，甚至乎咧會教佢哋咧點樣可以令到呢一個行為可以由自己開始啦，係唔再繼續落去。咁呢個咧係我哋第1學期遇到嘅課題啦。第2學期咧，我哋就會教小朋友乜嘢係網絡欺凌。同埋當我哋遇到網絡欺凌嘅時候咧，應該點樣應對？咁呢度都一樣啦。我哋因為小朋友開始咧會有一啲自我嘅意識啦，對自己咧嗰個青春期對自我嘅形象都係好重視。咁喺佢哋喺一個好有心事嘅年紀裏邊咧，我哋就話俾佢聽，其實咧係有網絡欺凌呢樣嘢嘅。不過咧，你唔使擔心，因為遇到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好多措施係可以幫到你啦。咁最後喺小學嘅階段，最後一個學期，咁亦都係我哋嘅應該唔需要呈分啦，咁所以咧，我哋喺第3學期咧，我哋就會教授一啲先進資訊科技嘅應用。呢一個咧係一個每年都會更新嘅課題啦。咁因應當其時嘅一啲嘅科技嘅更新，而我哋咧就會將呢個課題咧改為介紹下當其時嘅新嘅資訊科技產品啦，探討下裏邊咧有機會衍生嘅道德議題啦。就係我哋講資訊素養嘅課程框架裏邊嘅範疇9裏邊所提及嘅。我哋希望佢唔單止認識，仲會討論到一啲嘅相關嘅道德議題。咁呢個咧大概咧就係我哋嘅校本資訊素養框架嘅部分。